大家好，我今日會講嘅主題係梯形嘅面積。咁梯形嘅面積其實係同三角形面積計法係好似嘅。咁我而家俾一個範例你哋睇下，呢一個係梯形。仲記唔記得梯形有分上底同埋下底呢？梯形嘅上底同下底，仲有佢嘅高。咁範例一嘅上底我當係2啦，下底我當係3啦。咁高啊，高就6咯。跟住我哋點樣去計佢呢？我哋而家先畫一個同呢個一樣嘅梯形，然後我哋如果直接我哋務求係讓佢變成呢一個平行四邊形，跟住再斬返落去，變返做呢個梯形。咁點樣去變做呢成個平行四邊形呢？就係你有冇發覺我用幾隻顏色去表達？呢個係上底，綠色係上底，然後我藍色表達埋下底。其實呢個平行四邊形嘅底係等於呢個梯形嘅上底加下底，即係點呢？相信大家都好混亂啦。即係括弧2加3，其實就係呢個成條嘅長度啦。即係呢個綠色係2，呢個藍色係3，成條邊嘅總長就係5啦。咁乘返梯形嘅高，即係6，呢條題目嘅6加號乘返個6，咁佢就會得出呢個平行四邊形嘅大小。但係仲未夠喎，點解呢？因為呢個突出嚟只係呢個平行四邊形嘅大小，並不是呢個梯形嘅大小，所以我哋要斬返開兩半，即係除以2。呢個先係完整嘅梯形公式，亦即係上底加下底，即係呢個部分啦，好重要啦呢度。乘以個高，再斬落去，就係呢個梯形嘅面積啦。OK， 呢個梯形嘅 area 啦。我相信呢個圖有啲亂啊，我再寫多一次。2加3乘以個6除返個2，等於幾多呢？就等於15啦。我而家逐個演示返點解10。呢兩個加埋一齊係5啦，然後5乘6係30，除返個2就係15啦。所以梯形嘅面積大概就係咁樣計啦。然後有一題高階題，
係比 area， 我都係10啦。然後佢俾個高你，我當係幾多呢？5啦，唔好啦，4。然後佢嗌你求上底和下同下底之和，即係點解呢？即係佢要你計上底加下底等於幾多？咁相信睇咗我上一條片3個人嘅面積都應該知㗎啦，但係我而家再講多一次，我哋點樣得嚟梯人嘅面積係呢個嘅底乘高除以2啊嘛。咁我哋而家就務求讓佢變返做個平行四邊形，即係點變啊？乘返個2咯，即係等於幾多啊？20。跟住而家就可以除啦，除返個4就係上底加下底之和啦，即係5。答案就係5cm 啦。好，再嚟多一條。如果佢係俾面積你，都係10啦。佢如果今次係俾上底同埋下底你，反而要你揾返個高，其實都係一樣方法，但係有啲轉變。但係個面積係一定乘咗2先㗎啦，點都係乘咗2先㗎啦。跟住加個咩呢？加個括弧3加2。哦，唔係加，唔好意思寫錯咗，係除返個3加2，就等於個高啦。明唔明白？咁就係其實都係同啱啱嗰條一樣計法，就係話呢度多咗一個步驟，要上底加下底咁解嘅啫。所以呢條題目嘅答案係4cm，高係4cm。答案好啦，最後嘅進階題就係呢個係終極進階題，就係 area 等於4cm²。跟住佢俾個咩你呢？佢俾個2你。跟住聽清楚佢個題目咯喎，係求上底同埋下底嘅組合。咩叫組合呢？即係有咩 pattern 咯，英文就係。咁我哋先照住啱啱計上底下底嘅方法先。我哋先用之和嗰個方法計咗先。4乘2除返個高啦，搬過嚟。跟住答案就係4。跟住未完，4有咩組合？我哋嚟列下先。4首先就係3
3+1啦。跟住呢，我想請問2+2得唔得？答案係唔得嘅，因為點解呢？如果你兩條邊長係一樣嘅話，咁樣嘅話，其實你就係長方形或者正方形嘅啦，就唔係梯形嘅啦。所以呢個係錯嘅2+2。咁其實仲有咩組合呢？就所剩無幾啦，就係3+1同埋1+3。有幾多個組合？佢問你有幾多個組合？咁答案呢，就係2個。OK， 呢個就係最深嘅梯形面積嘅求法啦。咁總結返梯形嘅面積就係個底、上底加下底乘高除以2，咁就會係佢嘅area， 即係面積啦。跟住，如果你係揾佢嘅高或者上底下底之和啦，其實都係一樣噶啦，就係個 area 乘2除返個高 or 括號上底加下底，就等於個答案噶啦。OK， 咁最後進階題就係嗌你揾上底同下底嘅組合啦。area 乘2啦，除返睇下佢未俾咩資料你咯。我呢度就寫住高先，跟住等於個答案，再去分有咩組合。咁相信聽到呢度，大家應該都明白㗎啦。OK， 咁今日嘅課堂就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